大家好啊，我係廿八 B。今日我哋嚟做一個好耐冇做嘅開箱系列啦。今日我哋開箱嘅就係呢個澳門輕軌有限公司發出嘅呢個1:87嘅合金列車模型啦，就係呢個型號係濱海巡航嘅。先介紹下佢嘅歷史啦，就係10月10號咧，輕軌公司就係佢嘅官網度發布咗，會喺10月18號咧會發售呢一個嘅合金1:87嘅合金濱海巡航模型啦。但係我就因為18號有嘢做，去唔到。今日19號朝早9點鐘過去等嘅，然後就好彩地成功買咗呢一盒，因為我琴日見到有啲自媒體報道啦，即係話1粒鐘就已經賣咗100盒啦，所以我都有啲驚今日係買唔到嘅。不過好彩今日咧都係買到呢一個005同埋005B 嘅。價錢方面咧，一盒呢啲單卡140，真係好貴。兩個加埋一齊280啦。當然佢都有一個組合，就係得一盒啫，不過佢兩卡連好咗㗎啦，就賣你咧360。我買兩盒先至280，我買佢一盒360，咁我80蚊咧，佢就幫你勾住咗啫，因為賺咗你80蚊啦。所以係話真係有啲唔抵嘅，所以就下一種明都識緊呢一個識得買兩盒呢啲咁嘅一卡，真係慳翻80蚊啦。同埋咧，聽啲人話好似俾多1蚊可以攞到個袋嘅，不過就今日趕住走啦，就冇攞到袋嘅。啲人都話幾精緻嘅個袋都，聽日過去乜就問下佢可唔可以攞先。呢個咧，佢係下面説明嗰度都有寫到明，係話A 卡和 B 卡可組合成單座列車，真係可以，佢已經講咗係可以連埋一齊㗎。咁我哋就唔講廢話，直接入去開拆呢一個嘅模型，睇下佢入邊嘅內部同埋測試下佢嘅質量啦。首先佢呢個005係啊，佢好似我好似有啲 friend 咧都買過嘅，我睇過佢哋嘅模型咧都係005，然後都係005嚟嘅。我哋就睇下005咩樣先啦。好啦，呢個我哋睇下佢嘅包裝先，適合14歲以上，喺呢一個嘅Design with 呢個 Driven Toys 啦，就係呢個中國品牌嘅。佢咧提示到咧，即係佢入邊啲零件係有機會令到你窒息嘅，即係佢就唔建議3歲以下嘅細路仔啦用啦。我哋就開嚟睇下先。好，啱啱攞咗把鉸剪剪開咗個缺口，依家我哋攞出嚟睇下先成個樣。哎呀，呢個設計咧，佢個包裝設計係唔錯嘅，就咁睇。但係咧，模型都係㗎，重點一定要睇內部嘅。我哋依家去睇下先。好，張貼紙你就掹開咗，我哋依家打開嚟睇下先。幾精緻啊！睇下先，呢個澳門輕軌濱海巡航1:87，拆開嚟睇下先。睇下先，攞嚟對比一下先，一睇車尾我都覺得 OK 嘅，你睇下個底先。個底就刻印咗呢個嘅我哋嘅呢個模型製造商，仲有呢個澳門輕軌嘅 logo 啦。呢度 Ocean Cursor， 睇下個車頭先，其實都幾似樣。睇下前面個
都已經算可以嘅呢個模型，我覺得。睇下先，入邊有啦呢個圓柱形嘅扶手有啦，有座椅有啦，我睇下佢有冇 set 埋個輪椅位先。好似冇喎，不過都唔緊要，我哋睇下車頭先。車頭都幾逼真，睇下先。都有2個位嘅。總而言之就係咁啦。然後啱啱我買嗰陣時，我專登問個客服可唔可以連埋一齊，佢話可以嘅。咁我哋就唔講廢話，直接插埋呢個605B 睇下可唔可以連埋一齊啦。又試下行起上嚟係點嘅。咁快我哋就湊好咗呢個005B，我哋而家就試下將佢連接起嚟啦。你可以見到佢呢度係有個圓形嘅窿嘅，然後呢度咧有一條嘢突咗出嚟，應該係可以放你connect 埋一齊嘅。005B 就唔好插錯啦。我哋睇下先，我而家應該係成功連接咗起嚟啦。試下佢行駛上係點嘅先。有個位。試下轉彎成能點先。再嚟睇下佢呢度係 connect 到嘅呢度，不過就如果你反轉到，就小心佢甩出嚟呢度係咁樣。但係其實咧，一直我對不樂翔有個好失望嘅點就係佢中間做唔到連空啊！呢個就係即係可能入咗尾第2卡車廂，但係又想望前面風景咧，你係要等到咗下一站嘅時候先可以出去月台，再上返去第一個車卡嗰度嘅。我哋就費事嚟睇啦，就睇下先。呢度車頂係印有 Ocean Cruiser 標誌，然後我哋就睇下佢運行起嚟係點啦。好，最後嚟個評分先。呢個我先介紹咗一個包裝先啦。呢個正面係印有呢個澳門興貴股份有限公司嘅呢個嘅標誌啦，仲有呢個講述咗車號005A 1:87，頂部都係同正面一樣嘅。我哋睇下背後先。呢度寫住澳門輕軌濱海巡航合金列車模型 Macrolite Rapid Transit Ocean Cruiser Diecast Train Model。呢度佢有個曲係俾我哋 scan 嚟做呢個嘅，俾我哋睇呢個濱海巡航嘅介紹影片嘅，應該係佢仲有俾埋呢個澳門輕軌嘅呢個官方小紅書帳號。我都有留意呢個帳號嘅。同埋你睇啲顏色上，覺得佢用得幾正。然後就係線條啦，就係好有現代感嘅，同埋佢下面都有啲警告，就係叫啲小朋友唔好吞咗啲零件啊，真係都有提示嘅。同埋佢呢度印咗呢一個嘅模型製造商啊，Made in China。然後呢個咧佢都寫住啦，該包裝含有重要信息，請保留作日後參考。所以咧，我都考慮到會保留呢個盒嘅。同埋呢度都係介紹到咧 A 卡車和 B 卡車可組合成單組列車。單組列車真係005A、005B。佢呢個005A套入呢個圈仔就係已經係掛鈎咗噶啦。不過咧，其實佢甩櫃又好簡單嘅啫。間啲小朋友唔小心，哎呀，咁就冇啦，有隻已經甩咗櫃啦。呢點我覺得佢做得唔夠好嘅。好，列車方面咧，我哋睇下佢先。係啦，呢邊有4個位，然後中間嘅座位我記得好似係啱啱好嘅，真係佢每樣嘢都複刻得好精緻，同埋呢個車門入邊獨有嘅呢個啦，圓柱形扶手，然後車門都做得幾唔錯嘅，扶手都係啦，扶手都係冇乜問題嘅，基本上。又就可惜佢冇複刻到個輪椅位出嚟，就係有少少遺憾嘅。
如果佢復刻到啊，就可以再真實啲啦。我哋試下佢最大扭，佢可以扭到幾多先？嗱，呢個我間房咁窄嘅啫，睇佢扭唔扭到。哎呀！係啱啱好做到一圈嘅，係十分之唔錯啦。包裝方面我會俾9分，而呢個10分滿分啦，我會俾9分嘅。嗱，呢個模型方面咧，真實度10分滿分，我俾7分啦。不過都有啲可以進步嘅。嗱，掛鈎方面呢個真係冇得講啦，好係咁就得咗鬼。掛鈎咧呢度我可能會扣少少分啦。嗱，同埋咧佢冷氣機呢個都做得幾真實嘅。嗱，呢點都抵讚啦，同埋佢上面都有刻有呢個 Ocean Cursor， 睇得呢度做先，你應該見唔到住，見到啦 ，Ocean Cursor，Macau Light Rapid Transit 係啊，都有講佢呢個濱海巡航嘅名嘅，呢個刻有咗喺度，塔背面都有呢度寫住濱海巡航嘅英文啦 ，Ocean Cursor， 佢下面有個橙色字寫住 Macau Light Rapid Transit。嗱，整體上嚟講100分嘅話會俾90分到啦，因為呢個佢都整得唔算錯啦，因為始終我都估唔到佢官方竟然會出模型嘅。今日嘅開箱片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記得關注啊！我哋就記得關注呢個頻道，我哋就打算衝破緊呢個300訂閱嘅，多謝晒各位，拜拜。